盧海鵬同埋詹瑞文合作嘅扮嘢 show，尋晚喺紅館舉行，佢哋施展渾身解數鬥扮嘢啊！鵬哥扮郭富城又唱又跳，詹瑞文就扮 Michael Jackson 表演經典嘅舞蹈，我哋一齊睇下。詹瑞文跳完之後，仲問觀眾見到佢唔驚咩？仲叫鵬哥做肥仔添啊！肥仔，long time no see，好耐冇見啦！你做乜喺嗰度上嚟嘅？我喺嗰度上嚟，好過你喺上面啦。你喺上面好啊？我 OK 㗎，我上面好多舊 friend 㗎，係咩？有貓王啊 ，John Lennon 啊，阿妹啦，家駒啦，而家長哥喺上面嘅。點啊？你有冇諗住幾時 join 埋我哋一齊玩㗎？係，梗係是。再我有排玩啊！我幾時要同你上去上邊玩嘅？你都扮我扮得幾次？我扮你？搞錯啊！我有冇扮你啊？梗係扮我啦！從你嘅舞姿、你嗰啲服裝，全部都係抄我㗎啦！嗰啲又冇抄你咧。幾時扮你咧嘅？啲傻傻地嘅你都，你係 MJ， 我係 AK。咩先？連佢哋都唔知咩叫 AK 啊！哎呦，你唔知啊？我攞確啊，我都唔知。咩先？我想知咩叫做 alarm clock 啊！哎呀，講你都係唔識㗎啦。佢哋之後繼續發揮扮嘢功力，鵬哥雖然忍唔住爆粗，兩個人又講有味笑話，但係嘅詹瑞文帶住雪糕筒扮麥當娜，鵬哥戴墨鏡扮羅文之後，佢哋仲一齊扮徐小鳳添啊！大家覺得邊個似小鳳姐多啲呢？盧海鵬同埋詹瑞文合作嘅扮嘢 show，尋晚喺紅館舉行，佢哋施展渾身解數鬥扮嘢啊！鵬哥扮郭富城又唱又跳，詹瑞文就扮 Michael Jackson 表演經典嘅舞蹈，我哋一齊睇下。詹瑞文跳完之後，仲問觀眾見到佢唔驚咩？仲叫鵬哥做肥仔添啊！肥仔，long time no see，好耐冇見啦！你做乜喺嗰度上嚟嘅？我喺嗰度上嚟，好過你喺上面啦。你喺上面好啊？我 OK 㗎，我上面好多舊 friend 㗎，係咩？有貓王啊 ，John Lennon 啊，阿妹啦，家駒啦，而家長哥喺上面嘅。點啊？你有冇諗住幾時 join 埋我哋一齊玩㗎？係，梗係是。再我有排玩啊！我幾時要同你上去上邊玩嘅？你都扮我扮得幾次？我扮你？搞錯啊！我有冇扮你啊？梗係扮我啦！從你嘅舞姿、你嗰啲服裝，全部都係抄我㗎啦！嗰啲又冇抄你咧。幾時扮你咧嘅？啲傻傻地嘅你都，你係 MJ， 我係 AK。咩先？連佢哋都唔知咩叫 AK 啊！哎呦，你唔知啊？